啊，你所講嗰場大火到底係因為咩原因發生嘅？到底燒成咩樣？啊，我嗌助理去查一查，好嘛？你放心。好，我知道啦，咁麻煩晒你啊。OK，唔使客氣，助理去記得啊，查到之後第一時間發俾我啊，你唔好咁激動。好。家門未點關注嘅，點關注先好嘛？將關注點上。邊個打電話？姐，我阿爸佢打電話俾我喎，而家。邊個打電話俾你啊？你阿爸打電話俾你？你咁樣，你唔好接住先，你先揾住佢，無論佢講咩，你就扮到乜都唔知，千祈唔好問佢。頭先我同佢啲對話，你當唔知好嘛？啊，等到我助你一陣查咗資料之後回覆我，我先諗辦法應對佢，好唔好？好，咁我而家聽佢電話先。OK，你聽個電話先。喂，阿爸。你而家咩地方啊？係。我而家喺出面咯，因為一直都冇家姐嘅消息，阿爸，我好擔心家姐。我而家喺出面嗰度，我想睇下有冇地方可以再去揾下家姐咯。好啦，你唔使揾啦，你即刻同我翻嚟。我而家有件事想問你，你係咪揾咗咩爛鬼情感主播啊？你係咪食飽飯冇嘢做啊？嗰啲情感主播啊，有咩可以幫到手啊？佢哋啊，淨係識得幫到忙㗎咋，而且佢哋咧，可能咧仲會越幫越忙噶。我甚至懷疑頭先同佢傾過電話之後，呢個人肯定咧居心不良嘅。我唔知點解你邊度學翻嚟識點樣三唔識七啲朋友嘅？你即刻同我翻嚟。阿爸，唔係咁樣噶。你講嘅都唔係咁樣噶。嗱，阿爸，我同你講啦，我揾嘅呢個根子姐姐，佢唔係你講嘅嗰啲咩三唔識七嗰啲人嚟噶，佢好好噶，佢好認真做嘢嘅，亦都好負責任做嘢噶。即係我睇咗阿根子姐姐好耐噶，佢能力好強噶，阿爸，佢唔係你諗嘅嗰個咩無所事事嘅嗰啲人嚟噶，阿爸，你唔好誤會佢啦，佢真係好人嚟噶。溫暖啊！呢個社會太險惡啦，你而家仲細個啊，有好多嘢咧，我冇辦法同你解釋清楚嘅。你真係阿爸，真係食鹽多過你食米噶。你有好多嘢你都唔了解唔知道嘅，好似我哋咁樣嘅大家族，你話你兄弟姊妹就已經有幾十年，萬一真係俾出邊嗰啲啊有大心之人嘅衰人及住咗嘅話，咁到時我驚你阿爸，真係驚你俾嗰啲衰人呃，特別係啲咁嘅情感主播，咁到時真係麻煩。你唔知道而家社會真係好多壞人噶。嗱，你咁樣啦，你即刻同我翻嚟，我今日咧帶你見個人。你帶我見人？你帶我見咩人啊？阿爸，係咪又係你之前同我講嗰個咩李公子啊？我唔想去啊，我唔去啊，阿爸，我已經問過噶啦。嗰個李公子佢二世祖嚟噶咋，我唔想同佢喺埋一齊，我唔想同佢拍拖啊。再講啦，我仲聽講啊，嗰個李公子啊，佢唔單止啲係二世祖啊，佢仲係嗰啲崇洋媚外嗰啲咩人嚟噶吓，仲成日同嗰啲外國人喺埋一齊勾勾搭搭，仲成日幫人哋做嘢，我唔去啊。